咁因為之前咧，其實我就用過即係呢啲嘅腳踏啦。咁呢兩個當然係其中一個啦，仲有啲腳踏我已經賣走咗，即係例如頭先講 Moza CRP 一代嗰啲，我已經賣走咗冇用啦。咁就係用完呢啲腳踏之後，我就開始就覺得其實呢啲嘅腳踏咧，其實都各自有佢哋一啲缺陷喺度，一啲設定上面嘅缺陷。咁所以令到我就覺得即係 M Booster 呢一類嘅主動式嘅腳踏咧，所有嘢都電子化控制咗嘅情況之下咧，就好方便啦。咁例如呢一個先啦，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耐嘅產品。呢個 Fanatec 嘅 CSP V3咧，即係 Club Sport Pedal V3咧，應該而家呢一下應該係擁有佢第7年或者第8年左右，好早期啦。咁因為小弟以前就係賣 Fanatec 嘅產品啦，咁呢啲腳踏咧，亦都係嗰陣時買嘅時候咧，即係順便入埋翻嚟一齊用。咁都有一段時間㗎啦，都係啦。咁例如呢個腳踏咁啦，即係呢啲位用到其實都已經即係有啲磨到已經係擰咗，因為成日擺隻腳嗰個鞋踭喺度咧，已經開始磨到有啲擰。咁例如講呢啲腳踏先啦，即係呢啲腳踏咧，而家暫時呢一刻咧，香港係未有行貨嘅。咁但係之後有機會有行貨嚟，因為 Fanatec 而家已經俾 Corsair 收購咗啦。如果有留意開新聞嘅朋友都知㗎啦。咁所以嚟緊香港咧應該會有行貨出現。咁但係 anyway 唔緊要，即係呢啲腳踏點解嗰陣時我用完啦？到而家其實佢都冇壞嘅。咁但係點解我覺得佢有缺陷咧？例如呢啲皮已經開始爆啦，因為好舊啦已經。咁但係佢都仲 functional 嘅。咁例如呢度有啲震子啦。呢啲震子啦 ，brake 又有啦，係啦。咁例如 brake 咁啦，頭先講緊話 ABS 咁，你踩到咁上下深咧，就震子咧就會震。咁其實個作用咧，好多人咧就以為呢個震子咧就係模擬嗰個 ABS 嘅震動。咁你可以係咁樣去理解嘅，因為個遊戲裡面的確就係、或者喺個軚盤裡面嘅設定咧，的確係俾你去設定就係、可以踩到就係個遊戲 active 咗嗰個 ABS 嘅情況之下咧，呢個震子咧就會震去模擬嗰個ABS 嘅啟動咧嗰個效果係啦。又或者你可以 set 例如話呢個震子咧就係你 set 到例如話踩到90%佢就會震㗎啦。其實就係等於係俾一個提示你話俾你個用戶聽，你踩到呢個位其實已經係90% 嘅力量。都係嗰樣，如果你要踩到着 ABS 嘅時候，呢一個係震嘅，係啦。咁但係頭先 M Booster 嗰個咧，嗰個係一個腳踏嘅 travel， 佢係會咁樣，即係個腳踏咧係會咁樣挫你，係會前後咁挫你。呢一種嘅 ABS 咧有震子呢一種咧，如果你同真車係比較嘅咧，呢一種咧係錯嘅呢一種。因為真車嘅 ABS 咧，其實就係佢不斷靠一個電子嘅控制你嗰個 brake pump 咧，不斷將你個 brake 咧係踩緊咗之後，不斷放鬆，不斷踩緊，不斷放鬆，踩緊放鬆，用一個好高速嘅速度咧去將呢個 pump 咧，即係嗰個油壓力咧咁樣分配落去嗰個 ABS 嗰個系統嗰度。咁所以個腳踏咧，如果你真係有機會啊，如果有人試過你踩喺個真車度踩著 ABS 咧。個腳踏咧就唔係喺度震嘅，而係個腳踏咧係喺度前後挫嘅，其實係會。咁所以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一般傳統嘅呢啲腳踏咧就冇可能做到噶啦，一定係靠 M Booster 嗰種即係有摩打嗰一種嘅做法咧，先至可以令到呢個成個 pedal arm 咧前後咁樣去即係咁樣去作動。brake 嘅硬度啦，咁呢個硬度就會喺呢個裏面換啦。咁當然呢一個紅色圈呢啲係可以有好少部分嘅調校，咁但係最主要嘅調校其實都係要靠換裡面嘅一啲 elastomer， 即係嗰啲叫做膠網啦嚇，大陸會叫做膠網咯。咁就係換嗰啲 elastomer 或者等於彈弓，咁就去控制呢一個brake 嘅硬度同埋 travel。或者見到呢啲就會係彈弓啦，油門呢啲就會係彈弓啦嚇。咁當然你要換呢啲咁嘅彈弓咧，其實咧我自己會直接會形容佢係麻煩嘅，因為你要拆好多嘢，可能例如你換呢個彈弓，你要喺後面呢度開始拆，揭開呢個蓋，跟住就攞呢一條芯出嚟，成條彈弓套出嚟，做完之後咧就全部倒轉做一次先裝翻落去。咁呢啲 brake 咧就仲難搞
係啦，你要拆好多嘢，上面呢一支係 damper kit 嚟嘅，即係扮油壓嘅 kit 啦。咁 amp booster 其實亦都可以扮到油壓嘅感覺，所以 amp booster 即係一個電子腳踏其實做到好多嘢。咁喺呢啲傳統腳踏上面咧，呢啲係好麻煩。嗱，呢一啲咧已經算係叫做即係點講咧，算係叫做一啲設計幾成熟嘅產品，因為係一啲即係叫做大規模生產嘅產品。咁如果例如隔離呢啲咧，呢啲咧就仲麻煩，因為呢啲咧其實就係嗱，如果有留意開賽車嘢嘅朋友都知啊，呢啲咧其實就係本身呢一個 pedal 咧係真係喺真車度拆出嚟，即係唔係真車拆出嚟，其實係有得賣嘅，人哋呢間廠係有得賣。可能 Tilton 啦，呢個係 Tilton 啦，又或者可能有啲係例如話係AP Racing 啦，或者有好多呢啲咁嘅牌子係有出呢啲咁樣嘅腳踏咧，俾人哋攞落去改裝落去啲落場車度用。咁通常就淨係買個腳踏，跟住後面咧就未必有泵嘅，泵亦都係通常係自己另外配。咁當然亦都有啲套裝就係腳踏連泵咁樣成套出啦。咁當然嗰啲你係要揾 mechanic 去幫你去即係 set up 啊，去組裝啊咁樣咯。咁但係呢啲咧，而家呢一個腳踏咧都係打機用。嗱，呢一個咧亦都係我自己最中意嘅腳踏嚟嘅。咁但係最中意嘅腳踏啦，亦都係真係我玩過最貴嘅腳踏。當然佢貴唔得過一個CMU Cube 嘅 Active Pedal， 佢貴唔過。但係呢個腳踏當時我記得我買咧，連埋運費嚟到香港咧都18,000左右㗎啦，都要係啦。咁但係呢個咧點解我咁中意佢咧？佢真係做到一個好落場車，真係同落場車好接近嘅感覺。因為嗰陣時我直頭係揾咗啲車手咧去幫我去 test 呢一個腳踏。咁佢哋包括咗可能係喺澳門會落車會玩 GT 嘅人啦，亦都有一啲係外國嘅係一個英國嘅車手，咁佢亦都會係玩主力喺一啲 Formula 同埋 GT 身上嘅比賽裏面咧出現嘅。咁佢哋都幫我 test 過呢個腳踏，即係俾咗啲意見我點樣再去調教佢。咁所以最後尾 end up 出嚟嗰個腳感咧係同真車嘅 GT 同 GT3 係非常之接近，即係真係有90%接近㗎啦都嚇。咁但係呢啲腳踏咧，即係都有唔好處嘅。第一就係頭先講嘅個價錢好貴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就係你見到而家我下面其實已經裝咗啲鋁條喺度嘅，後面都有啲鋁條喺度嘅。咁呢啲腳踏因為個硬度好高啦，你嗰個賽車架其實你亦都需要翻一定程度硬淨嘅賽車架咧，你先至啃得佢落嘅。好老實講，你整個即係如果你例如你整個好入門嗰啲車架，即係嗱比較多人認識嘅，可能例如話啲 Playseat 嘅車架啦。嗱，我唔係話 Playseat 車架唔好，我自己而家都有用緊 Playseat 車架。咁但係 Playseat 都有好多個型號嘅。咁以前比較多人熟悉啲嘅可能係 Playseat Evolution 啦。咁嗰啲車架其實完全冇可能裝呢兩款腳踏，都冇可能裝嘅。其實都唔係啲窿位唔啱啊，呢個直頭窿位唔啱啦。咁但係呢個咧即係唔係話啲窿位唔啱，而係佢哋啲硬度咧係嗰啲車架根本 support 唔到。咁呢個腳踏咧，以前我係要直頭係裝喺鋁架上面用嘅。咁佢個腳感點解咁好咧？即係我好中意佢個腳感，除咗好似一個真車之外，其實最主要就係佢後面咧，佢真係行油壓嘅。咁呢度有兩個 brake cylinder 喺度，有兩個油壺喺度。呢兩個係我記得好似係啦，我記得係一個呢度係一個 Wilwood 嘅一個油壺嚟。咁而家呢度裡面咧真係有比粒油喺度嘅，所以頭先我拎翻出嚟嘅時候咧，呢個邊咧我仲係即係包住咗紙巾度，驚佢流油嘅，即係驚佢打側咗流油。咁入面真係行緊比粒油，兩個都有油，跟住就兩個泵靠一支 brake 嘅啱咧壓落個泵度。咁佢推去邊咧？其實最終咧就係推去後面呢一啲位度咧。後面你見到都係 Wilwood 啊，嗰個 brake cylinder 係啦，咁就推落去呢啲膠度。嗱，呢啲膠咧其實亦都係等於翻頭先呢一個 Fanatec 嘅腳踏咧，後面嘅呢啲膠咧其實亦都係同一樣嘅嘢嚟嘅。當然呢啲膠咧有好多廠出嘅，咁但係比較大路啲嘅，通常一間跨國嘅公司，一間大陸嘅跨國公司叫 Fibro， 咁通常佢哋會做呢啲膠。咁佢哋做呢啲膠其實係做俾本來係做去一啲
生產線度用嘅，即係可能係一啲解躉膠啊，或者係一啲機器墊底嘅一啲緩衝嘅膠啊，有好多種呢啲咁嘅橡膠類嘅彈簧，佢哋係有做嘅。咁變咗就攞咗落嚟做呢啲咁嘅即係賽車腳踏嘅 brake 嘅嗰個感覺。咁每次即係如果假如我要換呢一個腳踏，我要換呢一啲膠咧，去調整我腳踏即係硬啲軟啲咧，咁就會好麻煩啦。即係話我要拆螺絲，攞晒呢一抽硬嘅墊片出嚟，跟住先再換呢啲膠，咁係好麻煩嘅事。呢個只係講緊換硬度。咁如果我想個 travel 長啲，嗱而呢一啲咧係硬嘅膠嚟，全部壓縮唔到嘅。咁因為我踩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呢個 brake 咧係會咁樣壓縮落去。係會咁樣壓縮，咁所以就會夾落去呢嚿膠度。咁如果我而家個 travel 其實就係得呢一嚿膠咁多，咁當然你冇可能壓到完全零啦，可能一半咁啦。可能你個腳踏其實個 travel 就係得咁多。咁因為呢啲賽車嘅 brake 咧係冇大力鼓，即係唔似街車咁。街車你踩得個 brake 咁輕鬆，踩咁少就有力，係因為有大力鼓幫你放大啲力。咁呢啲腳踏咧係冇嘅，賽車腳踏你踩幾多，呢度就係出幾多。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即係假如如果我仲想我想長啲 travel 呢個腳踏，咁你就要加多一粒呢啲咁嘅膠喺前面呢啲位，咁你又要掹走緊一部分呢啲，咁即係你要搞好多嘢，你先至可以改變到佢嘅硬度啦，改變到佢嘅 travel 啦，非常之多嘢。又或者再睇呢啲位，呢個係個油門，油門呢度有一粒螺絲，呢度又有一粒螺絲，上面呢粒咧個油門係壓落去嘅時候頂落個底度。咁呢個就係頭先講嘅 N booster 嗰個腳踏 set 嘅 end point 嘅位，就係呢一個腳踏究竟我踩到有幾深咧？即係呢個落去深度究竟有幾多咧？咁就要調校呢啲螺絲。咁呢一粒咧就係 start point， 嗰粒就係 end point。start point 就上嚟，start point 就係呢個位。咁所以我就可以校到呢個腳踏究竟係起步嘅時候究竟係斜深啲啊，定係淺啲啊咁。咁但係你見到呢啲咁嘅腳踏咧，好明顯就唔係一啲即係大量。即係叫做 mass production 嘅一啲產品，一來用量唔係咁容易符合到大眾嘅需要啦，咁同埋二來嗰個產量低嘅時候咧，嗰個生產嗰個成本就會高，咁所以佢都要變咗咁貴。咁但係點解我即係咁中意佢咧？除咗佢真係一個油壓，點解我話佢係真係一個油壓嘅腳踏咧？油壓腳踏其實有啲咩好處咧？其實一般嚟講就係因為佢裡面冇晒任何金屬嘅關節喺度，你可以咁講，就可以咁樣理解就係冇晒金屬關節，全部嘅喐動全部都係靠裡面嘅比例油去壓縮、去擠壓其他嘅部件而得出嚟嘅結果。咁所以有幾個情況啦。首先第一就係你呢個比例泵你要好可靠，你真係要用靚嘢。有啲唔靚啊，或者有啲係而家啲Gear廠自己生產嘅一啲比例泵咧，呢啲係真車用嘅泵，真車用嘅當然嗰個可靠度當然高好多啦。咁但係有啲牌子例如佢要平啲，佢買呢啲泵嫌太貴，我要自己生產跟住自己做翻個腳踏。咁你自己生產嗰啲泵咧，即係嗰啲 engineering 咧，好老實講，你一定就冇可能人哋做車嘅產品，甚至做賽車產品嘅嗰啲 engineering 嗰啲工藝咁高咁精密。咁所以就會導致到就係油壓腳踏漏油，可能喺唔同嘅地方漏油啊，可能喺呢啲喉位度漏啊，又或者可能喺呢一啲咁嘅喉位度、呢啲馬位度漏啊，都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又或者可能掹開咗呢條膠，即係呢一條芯裡面喺條芯嗰度漏出嚟又有，係好多呢啲咁嘅麻煩嘢。所以用油壓腳踏咧，即係我自己嘅建議就係一係你就唔好用。你要用你就唔可以慳，你一定要用靚嘢，因為一個漏油嘅油壓腳踏咧，係遠遠比一個普通嘅腳踏咧麻煩得多。因為漏油咧，佢唔會嘣一聲即刻漏晒出嚟，佢會係慢慢滲。你慢慢滲嘅時候咧，咁你個腳踏呢個 pedal 咧就會慢慢隨住佢慢慢滲油嘅情況之下咧，呢個腳踏嘅深度會變得越嚟越深，越嚟越深，越踩越深，同埋個腳踏會開始覺得係越踩越腍，係越腍越深，咁就係開始漏油嘅跡象。又或者甚至有陣時可能你要有機會，可能如果漏咗油，你可能要自己添油啊，或者漏咗油嘅時候，有機會個油路裡面入咗空氣咧，咁亦都係好麻煩嘅事嚟嘅。
入咗空氣咧，呢個腳踏咧亦都係會變腍嘅。咁所以其實油壓嘅腳踏咧，好處就係你可以玩得好。即係如果佢冇事嘅時候，你玩得好開心，呢個係事實。但係唔好處咧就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你需要 mon 住嘅產品嚟，你唔可以掉低佢喺度，完全唔理佢。咁同埋呢個油壓嘅腳踏點解即係我覺得咁滿意咧？就係因為佢真係用一個呢個係一個 Bosch 嘅 sensor 嚟，呢個 sensor 係扭咗落去後面嘅一個泵度。咁呢個 sensor 咧其實係真係度緊個油壓。呢個 brake 咧踩落嘅時候，嗰個油嘅壓力啊，佢真係計壓力嘅情況之下咧，咁佢將呢一個信號咧變翻做一個 USB， 即係當然經電腦嘅 software 啦，咁就當然就轉即係經過 software 之後，咁就變翻 USB， 咁呢條係一條 USB 線嚟嘅，不過太長啦呢條，咁就會經過條 USB 線落翻去電腦度。咁就可以喺電腦讀到呢一個油壓嘅壓力，咁所以我稱之為呢一種咧係一個真正嘅油壓。咁但係時下好多嘅所謂嘅油壓腳踏，你真係要自己睇。嗱，首先第一就係我唔方便講咁多嘅牌子出嚟啦，咁同埋第二就係其實有好多呢啲咁嘅即係所謂嘅油壓腳踏咧，都係可能因為要慳成本啊，又或者可能係其他嘅問題情況之下，佢唔再用呢一種真係最可靠嘅方法去度個油壓，取而代之就係頭先我講嘅用 low cell 啊，或者用其他嘅方法去取代。咁所以係唔係你真係玩緊一個油壓腳踏咧？在我嘅立場去睇咧，已經唔係一個真正嘅油壓腳踏。真正嘅油壓腳踏應該係咁樣嚇，我係度緊油壓嘅壓力。咁但係都唔緊要。喺頭先即係講緊呢一啲咁嘅油壓腳踏，我又要 mon 住佢會唔會漏油啦？跟住呢啲我又要後面換啲膠又麻煩啦，呢啲位又係換膠又係麻煩噶啦。跟住 set 呢啲咁嘅 start point end point 啊，呢啲又係麻煩嘅情況之下，咁所以就造就咗我相信一個 M Booster 嗰啲主動式嘅腳踏咧，就會非常之幫到我。因為頭先我講嘅呢啲所有嘅問題，我都唔需要喺一個 M Booster 嘅腳踏上面擔心，兼且我而家就算最簡單，我扭呢啲螺絲 set 呢個 start point end point 呢啲都好咯。我喺 M Booster 嗰度咧，其實都係喺個 Moza Pit House 度撳個掣，其實就會變㗎啦。咁點解我要咁樣變嗰啲 start point end point 咧？因為有陣時例如可能例如我要做一個 heel and toe 啦，咁有陣時有啲情況之下，其實真車都有呢啲情況嘅。有啲人遇到就哎呀喂，我架車咧好難做 heel and toe 啊，點解？因為個 brake 咧同個油門咧個高度咧唔吻合啊，可能個油門咧太低，或者個 brake 太高，咁即係變咗有落差嘅情況之下，個 brake 喺呢度，個油門就喺我手指尾呢度，即係你有落差嘅情況之下咧，你係好難做呢一種嘅heel and toe啊咁。咁喺 M Booster 身上咧，我就可以模擬翻呢個情況，甚至去調節呢個情況啊，就係究竟我想方便自己做 heel and toe 嘅時候，個油門同個迫力嗰個距離啊，究竟係爭幾多咧？我可以 set 個 brake 係 set 高啲，或者將個油門 set 低啲。又或者甚至有陣時，如果油門個 brake 太高嘅情況之下，我唔方便做，我可以將個 brake 就 set 低啲嚇。我將個 start point set 低啲，將個 end point 亦都 set 低啲。咁我個 brake 咧就可以其實成支啱咧就可以向後褪嘅啦。其實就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基本上已經一個咁樣嘅摩打配一個 software 就已經解決晒以前呢啲傳統腳踏啦。當然呢個唔算好傳統嘅腳踏，但係即係嗰個結構上其實你都係講緊面對緊嗰啲問題，大家都係一模一樣嘅問題，你就可以完全好方便咁樣去解決晒。咁所以縱使嗰個 M Booster 我未實際擁有過去，亦都唔係話好多時間測試過去，因為我之前只係喺2000分佢哋觀塘嘅鋪頭度咧，其實即係只係試過佢哋嘅 demo 咁樣用過嘅啫。咁但係喺咁嘅情況之下，我都依然就係覺得睇數據上，佢已經可以幫我解決晒呢啲我傳統腳踏面對緊嘅問題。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呢啲主動式腳踏咧係一個好有用，亦都係好實際幫到我嘅產品。咁所以就即管問一問2000分啊！我如果想買呢個幾多錢咧咁樣，咁最終佢哋就真係俾到一個好優惠嘅價錢我。咁當然我都要拍片幫佢哋介紹翻啦。呢個有呢個權利就有義務啊。咁所以即係希望咧今日呢一條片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即係未擁有 M Booster 嘅朋友咧，就希望可以靠呢一啲資訊去幫到你哋去了解多啲呢一個 M Booster 嘅腳踏，究竟佢嘅好處
同埋究竟佢嘅價值何在？5000幾蚊買一個腳踏，一定會有好多人話覺得哇黐線嘅咁貴，好貴啫，5000幾蚊買個腳踏。咁其實呢啲講緊萬幾蚊，呢啲都講緊當時都講緊3000幾蚊，係啦。咁你話5000幾蚊淨係買一個 pedal 係咪好貴咧？我都會覺得唔係平嘅。咁但係例如話對比翻之前講嘅 SimuCube 嘅 Active Pedal 啦，一個25000，今時今日 Moza Racing M Booster 只係5600幾，做到一模一樣嘅嘢。效果我相信亦都唔係爭好遠啦。SimuCube 嗰個我真係未有機會試到嚇。咁但係如果從呢一個運作原理上去理解咧，其實就唔會爭好遠嘅。咁當然軟件上係有唔同啦。SimuCube 有佢哋自己嘅軟件 ，Moza 亦都有自己嘅 Pithouse 嘅軟件。咁呢啲摩打類咧都好依賴啲軟件點樣去驅動呢一個硬件嘅運作。咁你話完全冇分別就假嘅，係啦。咁但係係咪一個非常之大嘅分別咧？我相信都未必會㗎啦。其實咁所以5000幾蚊買一個腳踏值唔值得咧？見仁見智，冇一個好特定嘅結論。咁但係你話係咪完全係黐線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完全唔係黐線，係相對地係而家好多產品咧都相對地係比較傾向一啲入門啲嘅做法啦，入門啲嘅設計啊，去方便吸納多啲入門嘅用家去玩呢一個興趣，去接觸模擬賽車。咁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嘅話，5000幾蚊買一隻腳踏，當然係好黐線啦。但係其實對於呢啲嚟講，真係一啲都唔黐線嚇，亦都係好正常嘅事。咁所以希望今日呢條片咧，就呢啲資訊可以幫助到大家去了解 M Booster 呢一個腳踏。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亦都可以向2000分咧去查詢翻佢哋嘅存貨嘅狀況啊，或者甚至係有冇即時做緊有啲咩優惠啊之類嗰啲咁。咁啊，希望呢個 M Booster 嘅腳踏咧，可以俾更加多嘅用家去接觸到、理解到一個主動式腳踏究竟係乜嘢一回事，究竟點樣好用？點解連我都會覺得我用完呢啲腳踏之後，點解我都會覺得佢好用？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咁如果喜歡影片嘅咧，咁啊記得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個影片啦。咁啊記得撳埋側邊個鐘仔訂閱我嘅頻道。咁下次再有其他同類型嘅影片咧，就會有提示俾大家噶啦。咁下一條影片咧就應該如無意外啊，就會係我將個 M Booster 腳踏咧就已經裝咗落去電腦度，咁啊可以喺電腦度試玩，亦都可以喺個 Pithouse 個軟件嗰度咧可以試到佢有啲咩功能噶啦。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拜拜各位。